其實應該係夾，哇！好大隻烏蠅啊，係啊，好大好似隻。扣頸咯，扣頸漏爪咯。如果以我所知，你睇下得唔得啦？漏到。哇！你夾到隻鹿反出嚟就完啦！我話俾你聽，隻鹿喺下邊，你而家夾到佢，夾起隻鹿一反出嚟，你試下咯，唔好掂佢啦，夾拉後啲夾隻或者單爪撞佢出嚟，係啦。但係我覺得佢抽起之後咧，佢就會瞓翻原位咯。咁你試下咯，你試下用你夾頸嘅方法，如果夾到頸都得嘅，夾頸漏爪咯，咁一定出到，或者移收。啱啦，飛入去。再入啲。哇！佢如果掛遠啲就好啦，單爪度，你試下啦。屌啊！我紅頭仔諗住搏尾二收，佢而家高手控。係啊！紅頭仔，哇！哎呀！好啊，上山頂啦，睇嚟。